問今日嘅安排如何？去到而家呢個地步，呢個時間點。因為今次咧我唔係統籌，我就協助，但係我覺得統籌就應該落咗好多力嘅籌委會，我相信會好好。今日係。OK。你係做咩崗位㗎？我係行行企企嘅負責。哦，太好啦！會唔會阻住你哋啊？可唔可以訪問下你哋嘅工作內容啊？我哋負責餐飲。負責餐飲。三款入邊邊一個最受歡迎啊？邊個最受歡迎嘅嘢食？係咪豬扒飯？長通粉。長通粉我食過啲意粉嚟㗎。中意啊！係啊，好好味啊！可以攞。你哋揀嘅食物，佢哋話通粉係最多人揀嘅，你哋揀咩啊？我係揀豬扒，我覺得豬扒好好食。豬扒好食。哦，你揀咩啊？哦，都係豬扒。邊個揀通粉？通粉好唔好食啊？少少辣。少少辣，哦，咁適合大人多啲。你揀咩啊？哦，睇豬扒一飯好受歡迎，喺呢一台係好受歡迎。今晚咧就係講呢個好好過日子咧，係中秋節啦。都要講到夫妻嘅，都講到家庭嘅嚇。